I have a dream that one day this nation will rise up。奧巴馬讚馬丁路德金抓住整個世代的希望。50年前，佢喺林肯紀念堂前向25萬人講出振奮人心嘅我有一個夢。50年後嘅同一日，約有20萬人重演當年嘅大遊行。禮拜三朝早行去華盛頓紀念碑，向馬丁路德金致敬。而美國首位黑人總統更會重踏當年馬丁路德金踏過嘅台階，就種族平權發表另一篇重要演說。奧巴馬早前接受清談節目訪問嘅時候話，馬丁路德金嘅我有一個夢演說係美國史上最偉大嘅5篇演說之一，捉住整個世代嘅希望同夢想，話自己嘅演說難以媲美。又話睇呢套以黑人為題材嘅戲時，諗起當年黑人飽受歧視，就忍唔住流下男兒淚。馬丁路德金同林肯都被奧巴馬視為偶像，佢盛讚馬丁路德金同其他民權人士當年無懼多次入獄、警棍毆打同埋炸彈威脅，仍然冇退縮，堅持信念，造福佢哋呢一代，令到所有人喺法律面前人人平等。又話如果冇咗馬丁路德金嘅犧牲，佢根本冇可能做到總統。但係奧巴馬強調現階段唔可以自滿，認為係時候反思就業同公義呢兩方面嘅進展，唔可以因為有黑人做總統就自滿啦。